相信各位觀眾都有親朋戚友係移民咗英國嘅，就嚟訪問一下居英港人，睇下佢哋平時有咩食同埋食物係點嘅。Let's go！ 咁我而家就喺英國大概住咗5年啦。咁我一日3餐都係喺屋企食嘅，但係如果真係唔計返學嘅話，我哋多數喺屋企食，因為出街食都比較貴啦。咁我覺得喺英國最特色嘅嘢食應該都係 fish and chips 啦，因為係去到邊度都會有啦，你求其入一間餐廳都會有嘅一個餸啦，同埋去到邊度都係個味道係差唔多啦，同埋係唔會出錯嘅一樣嘢食咯。之後我喺英國最中意嘅嘢食應該都係生果，係比較好味嘅啦，比起香港。因為呢度嘅生果都係比較甜啦，尤其是係奇異果，喺香港好少食到係好甜啦，但係呢度就次次都係好甜嘅。另一樣幾中意嘅咧就係 jacket potato 啦。咁我之前去間餐廳度試過一個 jacket potato 咧，係用番薯去整啦 ，rather than 薯仔啦。之後我就係覺得超級好味，因為又有甜甜地，又酸酸地咁樣。之後我覺得英國唔係太好食嘅嘢食咧，其實真係唔係話難食嘅，但係我就會唔係好食啲糖啊、蛋糕咁樣啦喺呢度，因為都係比較甜啦，同埋英國人嘅口味都係中意食好甜，所以就多數糖啊、蛋糕嗰啲都係落好多糖啊，咁我自己就唔係好接受到咁甜咯。英國都唔算太多香港嘅嘢食啦，都有嘅，但係唔多咯。之後味道都一般咯，因為其實而家多數都係阿媽會整翻啲香港嘢食，即係我阿媽會整啲菠蘿包啊、叉燒啊、燒肉啊嗰啲，所以即係屋企都整到，就好少會出去食啦。同埋味道都係屋企整會好味啲咯。整體我對英國嘢食由1至10分嘅話，我會俾大概6分咯。因為都係即係選擇唔多啦，同埋味道都係一般，價錢亦都貴咯。